冇錯啦，呢個就係一個山頭啦。我唔好明點解多倫多咧，原來係有山行㗎。嗱，下邊咧就係一個，嗱俾大家睇下，下邊咧就係一個懸崖超壁啦。即係好驚跌落去會死啊！嗱，如果我喺呢度咁樣碌落去咧，咁我就冇命㗎啦。咁伏呢度上，我頭先喺上邊度跌落嚟㗎。哎呀，上翻上邊先。哎呀，嗱，我而家飛翻上嚟啦。哇！得，係啦，頭先我就喺呢個位度影啦。咁呢個懸崖峭壁咧，就幾峭壁，大家望下下邊啦，係咪好高咧？係啦，我喺上邊都行落去，我喺下邊都行上嚟，唔好意思。哇，我簡直語無倫次啦，已經講到。咁可以再上啊！頭先我都上咗去，真係唔好明咧，點解多倫多咧係原來咧可以行山嘅喎？呢個真係好奇怪。好，咁跟住好啦，我哋今日嘅攝仔隊咧，只都係我一個啦，即係行到呢度俾大家睇下呢個海邊風景啦。咁呢個風景我睇唔到嘢嘅，係就係呢度。嗱，呢個就係懸崖峭壁啦。睇住，見唔見啊？大家見唔見啊？嗱，我而家好驚跌咗個電話落去啊！如果跌咗個電話咧，冇㗎啦。係啦，因為有個人喺海邊啊，唔知做乜嚟㗎，影緊佢，唔影啦，唔知邊個，唔知做乜。哎呀，喺烈日當空之下，搞啲咁嘢。其實今日幾好嘅天氣，因為而家應該係15度到。如果因為而家係9點幾，我7點幾嚟咗。如果咧點幾2鐘嚟咧，就會太熱㗎啦。同埋個太陽太勁嘅時候咧，咁樣咧 UV 指數太高對皮膚都唔好啊。因為頭先我7點幾嚟到啦，所以陽光就唔係好猛。而家陽光已經猛咗啦。咁但係 OK，我都係 it's about to go。好，我同大家再上一去最高，再上去點樣先？哎呀 ，pause 咗機先嚇，上到去我再俾你哋咧睇下。好啦，唔上啦，上到最高喺呢度啦，可以再上去啦。我而家要走，我約咗人食早餐。最高去到呢度啦，暫時。頭先其實我去到最高，我喺嗰度行翻落嚟，不過就唔記得影 video 啫。而家影太遲啦。哎呀，好啦，係咁多先。聽日如果去過其他地方，再同大家匯報下。好，拜拜。